大家好，我是大叔 Pizza， 今日就为大家介绍几个雷丁嘅。雷丁啦就系我嘅首抽啦，所以我都对佢都相当熟悉嘅。咁先介绍佢雷丁嘅阵所属阵营啦。第一个我先介绍咗佢系光辉军团先啦。咁光辉军团大家都知道，要保斯有莉亚娜啦，要打手有艾尔文啦。如果要有魔法打手咧，就有尤利亚啦。咁反击坦克更加唔使讲啦，系雷丁嘅。嘅康家本领啦，而雷丁本身自己都有佢嘅光辉军团超绝啦。咁跟住到主角阵营啦，主角阵营咧，其实我自己都练得好多嘅。咁但系咧，主角阵营咧就喺我心目中嚟讲咧，个潜力系非常之低。点解咧？因为一代、二代、三代、四代、五代梦战嘅主角已经出晒啦。咁亦都有接下来会仲有啲咩主角咧？就系得翻系联动先会有主角啦。咁首先联动可能你都大概会心中有数，两至三个月先出一个新嘅联动啦。咁你聯動裏面就係得一個主角嘅啫喎，即係你可以預計到主角光環裏面大概兩至三個月先出到一個新嘅角色加入去咯。而且主角光環裏面嘅超絕發毒機咧，淨係得黑毛一個，黑毛唔係唔勁，咁但係黑毛好勁添，因為我自己都成日用嘅。咁但係你始終都係得佢一個超絕發動機啦，咁你就你冇其他選擇，你唔好似譬如光輝啊、帝國啊有其他超絕咁樣去選擇咯。咁接下嚟就介绍雷丁嘅技能啦。首先啦，如果以 cost one 嚟计啦，明镜我觉得係一招可以讲係雷丁嘅核心技能嚟嘅。首先我哋呢度睇到啦，佢只係招被动技啦，即係你唔需要发动佢都已经係会有效果啦。咁首先佢係遭受治疗效果加 15%， 即係如果你配合呢个奶奇嘅治愈之光嘅话呢，你係令到雷丁嗰个生存能力係大幅增加嘅。即係譬如奶奇幫佢補1000血嘅話咧，雷丁裝咗明鏡嘅話咧，就會應該係補1150滴血咁樣嘅。咁而且佢被近戰攻擊時啦，攻防提升 10%， 攻擊力提升 10% 就冇意義㗎啦，因為大家都知道雷丁嘅攻擊力主要嚟自於神位用防守換翻做攻擊力嘅啫，用魔防換翻做攻擊力嘅啫。咁但係佢防御都變提升咗 10% 咧，即係變相都會提升翻個攻擊力嘅。咁神位啦，更加係雷丁核心之中嘅核心技能啦。咁就佢坦克你用咗嘅话，佢嘅护卫范围会提升做2格啦，同时间遭受个暴击率都会降低 20% 嘅。咁同时获得个神位效果啦，大家如果有用雷丁都好熟悉㗎啦，就係将佢魔防加防御嘅一倍代替攻击力嘅，咁就持续2个回合。如果你用雷丁唔用神位嘅，就真係等於唔好用佢好過啦。咁雷丁啦，自帶超絕啦，叫叫正義的裁決啦。咁佢自帶超絕就有咩好處呢？就係令到你個雷丁作為一個坦克，佢唔係淨止入可以入呢個主角隊同埋光輝隊嘅，即係佢可以譬如外掛落公主隊啊，甚至乎外掛落帝國隊啊，都問題唔大嘅，因為佢可以提供到超絕俾自己。而佢第二 part 啦，第一 part 就係所謂嘅攻防能力大幅提升啦，即係攻击力加20，防御力加20，魔防加30嗰个啦。咁而佢第二 part 咧就系被攻击时伤害额外提升 20%。20% 嚟讲咧系而家呢个梦战呢个游戏里面最高一个 percent 嘅一环嚟嘅。我冇记错，得另外一招都系加 20% 嘅啫，就系皇帝嗰招超绝双黑嘅情况下加 20%。所以佢呢个超绝嚟讲咧都系相当之强力嘅。咁呢招就係叫烈阳啦，係雷丁唯二嘅攻击招数嚟嘅。咁仲有一招叫斩阳啦，斩阳嗰招就相比烈阳呢，烈阳虽然只係得 1.3 倍嘅伤害，斩阳就 1.5 倍啦，但係佢好过斩阳嘅地方呢，就係佢会顺便俾埋神位个效果嚟嘅。咁就係即係都係隐喻魔防加防御嘅一倍嚟代替攻击啦。咁个好处係啲咩呢？神位因为你始终都会有一个回合嘅空白期㗎嘛。咁你嗰个一个回合空白期当然你冇咗神位嗰个防御换攻击力嗰效果啦。咁如果呢个回合空白期你用烈阳嘅话呢，就会填补咗嗰个攻击力嗰个空白期啦。咁但係当然啦，神位带俾你提升两格防卫嗰个效果，就烈阳係唔会俾到你啦。但係你都可以凭你自己嘅走位呀，令到你譬如你啲队友企返喺雷丁嘅一格度，你依然都可以做到坦克嘅效果囉，但而令到佢嘅攻击力係唔会减少嘅。所以係相当好用。咁但係呢一招嘅讲到咁好用啦，点解你会见到
其實唔係話成日都有人中啊，包括我自己都唔係成日中啦。第一個原因，因為要戴超絕啦。第二個原因咧，就係佢要四個回合啊，實在太有啲長啊。我個人認為三個回合會合理啲，如果可以貪心啲嘅話，兩個回合會更加好咯。咁我介紹多最後一招啦，就係槍陣。槍陣咧，我自己都多用嘅。咁但係我用佢嘅情況下，當然都係會帶埋神位嘅，我唔會唔帶神位出街嘅。咁我情況下咧，我就會依然係帶翻明鏡啦、神位同埋槍陣呢三招出去。咁超絕當然要靠艾爾文啊或者主角嘅黑毛去提供俾佢啦。咁我點解要帶兩招護衛技咧？因為有好可能有啲某啲關卡咧，尤其是可能啲時空裂縫啊嗰啲咧。你係好可能對方有十幾人、二十個人啊，你係要需要無間斷護衛嘅。咁你神衛兩回合完咗啦，咁你有一個回合空白期咧，就即刻放槍陣。槍陣之後，下一個回合咧又開放翻神衛，咁樣梅花間竹、梅花間竹咁樣去用嘅。槍陣都所以，但槍陣咧，我冇記錯咧，就係要喺將軍線係啦，喺將軍線先有嘅。咁就值唔值得食粒石咧？我覺得是絕對值得的，如果你是真係真心要用雷丁的話，雖然將軍這個是職業精通的獎勵啦，只是攻擊加7啦，但生命加80嚟講都叫做好過冇咯。咁其實你玩耐啲咧，魔導石你都唔會話真係好缺嘅。你而家見到我畫面呢度都會有8粒嘅，所以我都好建議雷丁是一個可以值得食三石的英雄嚟嘅。咁關於雷丁的職業啦，相信大部分的人都留意到啦，好多玩家都係會將雷丁轉咗去呢個聖騎統帥嘅，而比較少玩家用呢個王者。咁王者呢有啲咩比起聖騎統帥有啲咩好嘅地方呢？王者就係生命值較高，物防較高。咁而聖騎統帥有啲咩好嘅地方呢？就係魔防較高啦，同埋佢魔防加防御，即係神位轉返過嚟攻擊力呢是會高過王者少少嘅，而最重要的一樣嘢啦，聖騎統帥點解會最多人用的原因咧，就係佢係聖職就冇屬性相克嘅問題嚟嘅，只有佢黑人嘅啫，冇人黑佢嘅。而王者係劍士啦，咁就會俾騎兵黑啦。咁但係如果你某啲關，你可能都係我講緊針對翻啲 PVE 嘅關卡啦。咁如果你針對翻某啲 PVE 嘅關卡，其實你見到對方冇騎兵嘅話，而係可能一堆弓箭手啊、一堆刺客啊、一堆劍兵、一堆槍兵咁樣去打你咧，咁王者咧就會著數過呢個聖騎統帥嘅，因為王者始終生命高啲，同埋個物防高啲嘅。咁呢部分介紹一下雷丁嘅裝備啦。咁首先先講佢都爭議性都比較大嘅佢嘅專武啦，信仰的試煉。我應該唔應該用話爭議性比較大呢個字眼。佢呢個專武咧，比較適合喺開荒期、新手期嗰陣用嘅，因為睇到佢嗰個技能啦，係擊殺敵軍後獲得抵擋一次致命傷害啦。然之後英雄生命值恢復到本次傷害前嘅血量啦。咁點解我會講話係比較適合開荒期用呢？首先挑戰關你唔好諗先啦。挑戰關你本身你要用雷丁嚟殺敵咧，都唔係話成日可以做得到嘅。即係基本上你發動唔到一個效果，咁你開荒期可能你打啲時空裂縫啊、主線啊，派咗上去開雷丁無傷咁樣，以一擋十，咁一下子唔小心死咗，咁你都可以有血復活啦，即刻復活繼續撐落去啦。咁點解話唔建議用喺挑戰關啦？就頭先所講過啦，本身已經發動嘅機會唔大啦，同埋佢咧而家呢度見到係防御魔防加1%。滿等嘅話，50 level 嘅話，即係防御魔防加5%。咁你對比佢雷丁嘅另一把武器啦，叫正義的誓言啦，佢係會提供防御同埋魔防加8%。咁你中間呢度係蝕咗唔少噶。咁所以就點解會唔建議用呢個雷丁嘅專武嘅？咁樣啦，正義誓言啦係相當多玩家，包括我自己都用俾雷丁用嘅一把武器嚟嘅。咁首先呢把武器啦，稀有嘅。即如果你打龍掉落，掉落咧就唔易嘅。但係咧喺時空裂縫嘅第十章第八版嘅隱藏寶箱裏面有一攞嘅。咁如果可能比較新嘅玩家，或者暫時仲未有時間玩到時空十嘅玩家，咁都可以加快個腳步，快啲攞咗呢把武器先。咁點解佢勁在啲咩咧？就係防御加8，
魔房加白，咁就非常之啱雷丁嘅神位嘅。咁除咗其實除咗正義誓言之外啦，咁有另一把冷門啲嘅，我都可以推薦一下嘅。咁就係呢把啦，真理的門扉。咁呢把除咗係俾尤利亞用之外啦，咁如果你嘅雷丁其實係會經常主動攻擊嘅話咧，都可以考慮係呢一把嘅，因為佢主動攻擊進入戰鬥時啦，level 50嘅話啦。就會智力防御魔防提升 15% 嘅，咁你係可以睇得到係遠遠超過頭先正義誓言嘅 8% 啦。但係一般嚟講啦，其實雷丁絕大部分嘅用途都係用在於反擊，打死啲小怪。咁你話皇冠挑戰關係咪真係完全用唔著咧？我覺得未必嘅。呢把真理的門扉，如果你有多資源嘅話，都可以考慮一下佢嘅。咁到盔甲啦，雷丁咧就可以選擇，特別係聖職嘅雷丁、聖騎統帥嘅雷丁，可以選擇嘅盔甲實在太多啦。盔甲嚟講，對雷丁係冇一個絕對嘅答案。我自己咧就用鏡面盔甲，咁因為可以被近戰攻擊前啦，戰前反擊呢個固傷啦。咁反擊固傷，你會諗成一個咩概念咧？淨係削血，當然大家都知道唔係淨係咁簡單啦。削血之餘，其實可能你譬如我而家我個雷丁係大概1000防御力咁計啦，咁佢嘅 1.5 倍即係會反擊到1500出去喎。咁佢咧其實呢個固傷咧，你係會甚至乎係會削跌冇削咗埋人哋嗰個小兵嘅。咁譬如對方個小兵係10000血，有10個小兵啦，即係每個小兵1000血啦。咁你每一嘢反已經反咗去1500走咧，其實你已經殺咗一個小兵噶啦，戰前未開波前已經殺咗一個小兵。咁對方少咗一個小兵咧，其實佢對你嘅輸出咧都係會低落咗好多嘅。咁呢個係我自己用鏡面盔甲嘅原因啦。咁除咗鏡面盔甲，仲有咩選擇啊？譬如血紋啦、蜂王啊，蜂王我冇練到啊，蜂王啊，咁或者甚至乎呢件都係一個唔錯嘅埃利亞斯之甲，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因為佢防御加 10% 啦，首先好啱雷丁谷呢個攻擊力用啦。同埋佢遭受治療效果加 10% 啦，即係等於佢招明鏡差唔多啦，咁就增加你個坦克嘅續航力啦。咁而我頭先所講啦，聖職嘅雷丁咧，比更加多選擇嘅，佢甚至乎你法師嘅衣服都可以著嘅。咁再數一件更加冷門啦，就係呢件天女雨衣，咁就生命加 10% 啦 ，level 50嗰陣，咁你被攻擊時有我冇記錯嘅有 30% 嘅機會驅散敵軍一個強化效果，並隨機附加一個弱化效果嘅。咁雖然呢件嘢就個防御力就低啲，咁但係就你就可以有機會幫人落 debuff 同埋驅散人哋咯。咁都可以一個考慮嘅選擇嚟嘅。咁至於頭盔方面啦，就我呢度集中講係講翻聖職嘅雷丁啦，因為冥府道神係王者即劍職嘅雷丁係唔裝得嘅。咁頭盔方面啦，如果你想你嘅雷丁係比較攻擊型嘅咧，就建議裝法師系嘅頭盔。點解咧？法師系嘅頭盔咧，就生命力低啲嘅，364，魔防有65。咁如果戰士系嘅頭盔咧，就生命力高啲嘅，但魔防就相對係低啲嘅。咁魔防換攻咧神位，所以就會點解話攻擊型咧？咁第一就裝法師啦，就係攻擊型嘅雷丁啦。同埋會好建議，如果係攻擊型嘅雷丁咧，就裝冥府道神。咁冥府道神首先啦，佢個技能啦就 50% 機會令到對方遭受所有傷害提升 15% 啦。咁同埋冥府道神係有防御加 10% 嘅，咁防活攻啦。咁就呢個就係點解推薦用冥府道神啦。咁如果你比較想你個雷丁著重生命力高啲啊，持久力高啲啊，唔使咁高攻擊力噶啦，我呢關我要去最緊要幫隊友擋得住。咁咧，我就會推薦用呢個埃利亞斯之盔。咁佢生命加 10%， 防御加5%，係一定係少咗噶啦，個攻擊力換翻落嚟。咁但係佢個血量就高啲啦。咁同埋加上佢本身頭先都講過啦，戰士系嘅生命力咧都係高啲嘅。咁如果有啲冷門啲嘅，可以用啲咩咧？譬如輔助型嘅就可以用仙女頭飾啦，或者係呢個啦魔防啦，想谷魔防嘅話都可以考慮呢個啦。魔防俾到你之餘，亦都有俾到 5% 嘅生命力啦。咁就呢個就係我俾頭盔嘅建議。我講多個再更冷門嘅呢、這個光輝頭飾。其實雷丁本身嗰個公仔咧，嗰個頭飾咧就係光輝頭飾嚟噶。咁呢個就係生命 100% 咧，部隊生命 100% 啊，即係部隊嘅意思係英雄加小兵先叫做部隊，即係要整添 100% 生命嗰陣咧，
咁就魔防加防御咧，防同埋防御咧就 15% 嘅。咁如果你譬如可能你打王，你預咗佢每一個回合接招嗰陣都會有 100% 血嗰陣咧，係絕對可考慮下呢個光輝頭飾嘅。好，最後介紹佢呢、這個飾品啦。咁畫面一轉見到而家係呢個圖鑑啦，因為好老鑑，咁好多勁嘅飾品我都冇，所以嚟到圖鑑講啦。咁我自己俾我嘅雷丁就裝聖王護符嘅，咁聖王護符就每一位玩家都會有㗎啦。我冇記錯 level 60嗰陣咧，系統會送你一件嘅，咁就相當好用啦。周圍兩格我方有友軍嗰陣啦，就戰鬥中防禦魔防提升 10%， 勁嘅呢件嘢都真係相當值得去練啦。咁有咩其他選擇呢？霸者啦，唔使講啦，全屬性加 5% 啦，仲有加埋呢個免疫防禦魔防降低啦。免疫攻擊力致力降低啦，同埋免疫呢個移動力降低嘅，免疫移動力降低咧，就絕大部分破護衞嘅技能都難領唔到噶啦。咁就仲有啲咩選擇？譬如鑄劍者都 OK 啦，都係全屬性加 5% 啦，就免疫固定傷害同埋沉默啦。咁有啲冷門少少嘅選擇，譬如血之文藥，咁你放棄你嘅攻擊力嗰陣，純粹要想你個雷丁生命力高啲，咁就考慮呢、這個，咁就生命加 15% 啦。免疫無法被治療同埋遭受強化效果嘅，咁神行靴有嘅話，或者妖精部分有嘅話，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咁但係始終咧，雷丁係靠雙防、魔防、物防咁樣換成攻擊力揾飯食嘅，所以啲神行靴啊同妖精啲部分比較適合啲光頭嗰啲咁樣去用咯。咁聖骨就如果某啲關啦，其實可能對方嗰啲物防勁高，其實你都就算你雷丁嗰個神位換出嚟個攻擊力都做佢做唔到傷害嘅話咧，都可以考慮一下聖骨嘅，都可以幫補啲啦，叫做幫補做到啲攻擊力啦。至於啲咩巨人腰帶啊、精靈腰帶啊呢啲咧，我相信真要到官方出手改依兩件嘢嗰陣先會有出場嘅機會啦。咁嚟到今次雷丁介紹嘅最後一 part 啦，就係關於士兵啦。咁士兵嚟講咧，雷丁你有心要用嘅話咧，第一個要練嘅兵種絕對係重裝槍兵，因為佢嘅依家呢個見到嘅重裝槍兵係 level max 嘅啦，已經係咁佢嘅遭受物理傷害係降低 30%， 咁再加上翻本身雷丁自己嗰個天賦啦，遭受所有傷害降低，所有傷害降低意思係包括埋魔法傷害啦，呢度有 15%， 重裝槍兵嗰度有物理嘅傷害 30%， 即係佢已經重裝槍兵喺雷丁嘅指揮底下咧，物理傷害已經降低咗 45% 噶啦，其實非常之硬嘅，所以都本身佢嘅生命都高啦，咁同埋佢嘅防御都高啦，喺雷丁仲要有 35% 嘅生命同埋防御嘅修正啦。咁重裝槍兵之外，有咩值得練呢？我會覺得假面女仆，假面女仆就其實都傾向算係攻擊型嘅。咁但係你話佢唔硬咧，都 OK 噶，因為佢個招兵種科技就係損失生命 5% 啦，就令到佢自己攻擊防御魔防再提升翻 45%， 咁樣換翻落嚟咧，其實都一定都冇重裝槍兵咁硬噶啦，咁但係就都唔錯咯。咁譬如如果對方係個王啊，或者對方啲過關多劍兵嘅話，咁你無論帶個重裝槍兵出去送死噶嘛，咁可能會可以適時換下呢個假面女仆啦。咁狂熱者就加減練。就有資源先好換去練，因為你雷丁本身好多人都係用聖職嘅，咁其實都唔需要話用到狂熱者去克制魔物咁樣啦。咁人魚統領就算把啦，就水中機會真係唔大，就唔建議練嘅。咁啊，2.0 版本就多咗呢個水晶素形者，咁我自己睇落去個科技咧，就覺得係比較適合打 PVP。咁我自己就一個係只玩 PVE 嘅玩家嚟講啦，我就唔會去練㗎啦。咁如果大家玩 PVP 嘅話，都可以考慮一下，因為譬如你 PVP 唔始終每人一人用一部㗎嘛，你唔係冇好似 PVE 咁，你可以確保雷丁行完，然之後有保師一定可以埋到去幫佢保門拳。咁而呢個兵種嘅科技啦，行動建築時啦，恢復士兵%嘅生命啦，咁打 PVP 嚟講，我估計係唔錯嘅。咁講錯咗唔好怪我，因為我真係唔打 PVP 嘅。同埋我相信佢受魔法進入攻擊戰鬥時會再反彈傷害咧，打 PVP 人哋魔法打你雷丁坦克擋咗，咁你可以反彈嚟傷害咧，我都相信唔錯嘅。咁我再戴多次頭盔啦，我就唔打 PVP 嘅。咁但係同埋我都相信好似雷丁就基本上喺
PVP 嗰個發揮空間都真係好少嘅，所以就都呢個可以，我覺得水晶掃刑者都可以暫時唔需要考慮去升佢先嘅。